大家好，我係大圍金輝鐘錶行阿 wing。今集咧為大家介紹一隻性價比高、好值得入手嘅 GMT 兩地時間錶，就係 Steinhart 蝦仔。Steinhart 咧係一個好知名嘅德國品牌，係以佢嘅精確度同埋可靠性而聞名。所有手錶咧都係用咗瑞士機芯瑞士製造。如果你想揾一隻可以顯示兩地時間嘅自動機械錶，咁我就會介紹你買 Steinhart 蝦仔啦。咁首先呢，佢就係用緊一隻好優質嘅瑞士機芯，係 SW330嘅自動機械機芯，儲備時間呢大約41小時。每一隻呢都係經過嚴格嘅驗證，能夠提供到一個準確嘅時間顯示。兩地時間功能呢係一個非常實用嘅功能，特別適合一啲頻繁去旅行啊或者跨時區工作嘅人。呢個系列咧同時可以顯示到兩個時區嘅時間。咁而家講緊係點樣校個兩地時區時間。首先我哋扭鬆個螺絲把的，掹一格，向上扭咧就可以調校到支紅色嘅兩地時間針。紅色呢支兩地時間針咧係對應翻出邊嘅陶瓷外圈。而兩地時間呢係以24小時顯示嘅。咁例如而家香港時間呢就係上晝10點，咁另一個兩地時間呢我就校日本嘅時間。咁日本呢就快香港1小時，所以我將支紅色針呢就對住外圈嘅11。之後喺同一格位置呢就反方向扭呢就可以校埋個日曆。校完日曆呢鎖翻個螺絲把的就完成晒啦。操作非常之簡單，除咗黑紅可樂圈之外，仲有呢隻黑藍 Batman。直徑呢都係42mm，如果中意細 size 嘅呢，咁呢幾款顏色呢都仲有39mm嘅選擇。咁呢款都係採用緊藍寶石嘅水晶錶面啦，有防反光塗層。外圈呢就採用咗雙色嘅陶瓷外圈。手錶呢備有300米嘅防水功能，係用咗鎖螺絲把的。錶帶側邊呢都有拋光打磨，鋼水十足。採用緊一個雙重嘅保險錶扣，亦都係厚橋，而錶底呢就係旋入式鎖底，仲有呢隻紅藍百事圈，紅藍配色呢俾人一種呢好有活力嘅感覺，戴上手呢都好醒神。咁當然呢唔少得呢隻最經典嘅全黑配色啦，呢隻黑色呢經典得嚟呢就低調，適合各種嘅場合佩戴。咁再睇埋佢嘅超夜光啦，都係用咗瑞士級數嘅藍夜光，時分針、刻度同埋外圈嘅倒三角呢都有個藍夜光。咁呢套系列嘅手錶除咗有42mm呢，仲有39mm嘅選擇。咁折咗呢都係5000零蚊，係一隻性價比非常之高嘅兩地時間 GMT 手錶。有興趣嘅朋友呢，可以上嚟門市試下。咁今集呢就為大家介紹到呢度，下集見。